喂，Hello，我係世紀21地產 KV 啊。咁我收到個熟客要求啦，咁就佢哋想換樓啊，咁就叫我幫一幫手，幫佢哋放咗個單位。咁呢個單位咧，我覺得就喺居屋裏邊咧，其實都非常之靚優質嘅盤。咁我哋上去望一望呢個單位，睇下啱唔啱你哋口味先。你睇完呢個單位，你哋記得打俾我啊！咁白表綠表人士購買嘅居二放盤，快啲 call 我，我係 Terry，咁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